各位大中華武術網站的朋友大家好，今天現場氣氛非常之熱鬧，大家都是熱血沸騰，為這個武術進入奧運是大家付出起碼一個精神上的支持的。今年呢，雖然我們不是一個常規賽，只是一個叫特邀的賽事，但是呢我們已經攬了半隻腳入去了，很需要大家愛武術的朋友和全中國人一個支持，大家千萬不要忘記支持中國武術。鄭博士，我就想問一問你咧，關於今日嗰、那個中華武術嘅健身操咧，係點去構思同埋裏面有啲乜嘢嘅重點咧？我哋喺學習或者練習嗰陣時咧，要去注意嘅咧。其實咧就非常之高興咧，香港武術聯會咧同埋主辦單位咧，俾一個咁嘅任務俾我，我總算完成啦。咁喺中華武術操嘅構思裏面咧。是主要呢是要引導呢個群眾咧開始全民健康嘅健身武術嘅。咁透過呢個武術咧，個意念咧就希望能夠帶動健康啦。咁首先想講喺個結構裏邊咧，佢哋除咗有一定嘅武術嘅傳統嘅技術要求之外啦，喺呢個透過武術裏邊咧有咗四個手型啦，拳掌、勾拳肘，同埋都有13個手法，咁包括係中拳啊、推掌啊、左右勾手、右掌啊、拳爪啊等等。咁另外一樣咧，就話我哋長期鍛鍊呢個中華武術操咧，係會令到我哋嘅細胞咧，係增加我哋嘅細胞呢個免疫功能，其次咧得到呢、這個我哋機體上咧有個抗衰老嘅，咁咧直成一個得到一個好良好健康，呢、這個其實係一個中華武術嗰個健身操一個理念啦，同埋個結構內容啦，同埋嗰個主導啦。主要咧就係整咗我哋全民健康。咁好多謝阿鄭鳳池博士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咁我諗咧，我哋對於呢個中華武術嘅健身操咧，要多啲練習啦。係 ，hello， 拜拜。係，好開心咧！而家我哋揾到阿夏師傅咧，就嚟同我哋做一個訪問嘅。阿夏師傅啊，我知道你為咗今晚呢個晚會咧，就準備咗100頭獅啦，同埋一隻金龍咁多嘅。咁在統籌上高會不會有什麼困難啊，或者有什麼趣事咁樣呢？我們今次呢就是為了這個全民健身型奧運呢，我們呢是派出了呢就是有100投資的，咁呢就是有一條呢就是280隻的大金龍，咁亦都呢就是有18個股來演出的，咁為了配合今次的演出呢，我們呢就是來自了呢有10多間的學校，咁佢主要呢就係話我哋喺今一次彩排嘅時候呢就係嚟到呢度呢，因為個時間好短啦，咁只係可以俾你呢十零分鐘裏面彩排，咁我哋喺十零分鐘裏面呢就要夾好百多投資呀，同埋啲龍呀、鼓呀咁樣去配合，咁呢個呢就係我哋都可以叫做做得演出嘅成功嘅。咁啦好多謝夏師傅接受我們的訪問啦。咁呢預祝呢嚟緊08年奧運呢，我們在中國的武術上高呢，可以在世界的舞台上高大放異彩㗎。